啲咩嚟嘅話？龍蛋斑邊啊！咁啲肉去咗邊啊？嗰啲肉起咗咯，呢啲係邊邊嚟嘅。點買啊？你要晒啦！85蚊俾晒你，呢度2斤有多。85蚊啊？係啊，抵食噶啦。我食2餐喎。兩餐咯。點樣煮啊？蒸1蚊啦。就買埋佢啦，85蚊。喂，點解你啲燈光斬嘅咧？喂，有紅有黃啊，幾個顏色啊嘛。係啊。咁啊拍到片唔靚咯。梗係啦，你要行出嗰度黑黑地，唔好俾佢嗰啲燈照到啊。係喎，今日咧就買咗啲龍躉啊，不過就唔係龍躉肉啊，係龍躉啲邊啊。咁啲肉去咗邊咧？個事頭婆咧就話啲肉切咗俾老人院喎。咁我見到哇啲皮撚住啲肉咁樣有骨有剩，好似好滑咁樣，忍唔住去買，仲買咗一大兜，成個洗面盤咁樣，買咗2斤，又冇講價，150蚊，一餐都食唔晒，洗咗佢先。咁鬼大兜就留起一半啦嚇，其實真係應該講下價嚇，120蚊就差唔多，啲骨頭啫嘛，基本上蒸得㗎啦嚇，整埋啲薑葱先。跟住啊，切埋啲葱絲，大件事啊，唔記得買葱，呢啲幾條仔咧就買菜搭嘅，咁啊要用埋呢啲自己種呢啲，唉，真係失敗，時時都唔記得嘅，咁啊慢慢搞先，頭頭尾尾加加埋埋得咁多，好多時咧啲人咧就切呢個葱絲啊，唔要葱白嘅，不過就冇咁多葱就乜嘢都要啊！點切呢？咁樣切呢？通常啲人呢就捲埋嚟切嘅，或者用隻叉呢刮下刮下咁樣嘅，太少啊！啲葱又細條，擠落啲水度。一陣間用嗰陣時咧，就擎乾水佢。好啦，咁蒸啦，咁使唔使醃佢咧？我會選擇醃佢嘅，因為呢啲花尾等呢啲，即係個味道一般嘅，仲有少少怪怪地味嘅。咁落少少調味穩陣我會落少少鹽啊，少少鹽。少少胡椒粉，唔使太多，唔使太多鹽嘅，因為一陣間會落啲蒸魚豉油啊嘛，少少酒啊，真係好少啊，雖然佢唔係好鮮味，但係都有啲魚味噶嘛，太多啊唔好啦，咁啊撈勻佢，中意可以落啲雞粉添。唔使話擺半個鐘頭嘅，咁薄醃醃咧，好快入嘅啲味。咁就要決定蒸幾耐啦。睇落去薄醃醃咧，呢啲咧就5-6分鐘就乜都得啦嚇。問題係呢啲咁厚一個骨咁樣，5-6分鐘啊未必熟到入心入肺喎。我要佢熟到入心入肺咧，所以咧最後我決定係8分鐘，滾水8分鐘，跟住落埋啲薑絲，啲薑絲咧幼啲就好啲，都唔係好夠幼啊，算啦，蒸得噶啦，8分鐘，中意咧就可以揾啲粉撈下去嘅可能冇咁多水啊，蒸咗出嚟冇咁多水，
我當然唔中意咧。8分鐘後見，夠鐘。佢有啲水嘅，我就唔係好中意要嘅，倒緊啲。有好多人話鮮甜啊，真係嚇，我又唔係好覺佢鮮甜。擺啲葱落去淋滾油，擎乾水啊！咁淋埋啲蒸魚豉油，我就好少話自己整蒸魚豉油嘅，通常我現成買嘅，個味道都 OK 嘅。今日又揾咗阿娘親試食啊！阿娘親最中意咧就食呢啲有骨有皮啊，滑捋捋啊。好食喎，係咪游水魚嚟啊？未死之前係游水嘅。哦，即係直嘅，游水山上又幾好啊！呢啲咁賣抵食。好貴㗎，呢啲花尾等嗰個事頭婆切咗啲肉俾老人院喎，咁但係啲邊邊咧幾好食，買咗2斤啊哇！啲肉仲好食。 ，150蚊，哦，唔怪得咁好食。冇講價，應該可以講下價嘅。好味啊！啊，呢排食魚好正。到我又試下先，食佢咧好食過食肉啊！啲龍躉肉咧花尾躉肉咧，好似豬肉咁嘅，即係鞋鞋地，但係食邊皮呢啲咧好味。雖然佢又唔平，有機會我都會再買。食下咧就又講下嘢先。阿攝影師呢啲咩嘅？呢啲係鱗咯。係啦，我就係想講呢樣嘢。我頭先咧就係冇乜點細緻洗佢啊。咁呢啲咧，如果佢刮鱗刮得唔乾淨咧，就真係有啲細鱗。但係如果嚿嚿刮咧，都幾嘥心機嘅嚇。自己諗諗啦嚇，真係要刮刮。如果唔係有少少鱗咧，就即刻會冇晒印嘅嚇。我好彩喎，我食幾嚿都冇喎。係，我都好好彩。好彩食到鱗啊！